咁陽台一出嚟㗎，呢邊就係我哋嘅山景啦。因為戶型最大優勢嚟講，我哋可以睇到社區嘅價位、別墅嘅享受啦。呢個闊度1米1.7米，你可以睇到上面嗰啲係咩啊？景觀上面全部人都係起嗰啲別墅。咁別墅嚟講，地有幾多錢咧？起好有幾多錢咧？隨便嚟講都係成800幾萬、1000幾萬先起得到。咁我哋先1/3嘅價錢，你就可以享受到啦。而家嚟講就係我哋一村山張呢度啦，但係我哋就跟住鏡頭嚟睇下我哋一村山張呢度到底有咩好處呢？我哋啱啱同大家展示到我哋嘅樣板啦，咁詳細同大家介紹下，所有交樓標準嚟講，全部都係一樣嘅。呢個嚟講就比較傳統高級啲啦。首先有人面識別啦、密碼同我哋嘅機械鎖匙啦，同可以碌卡嘅。咁入門都係一樣，呢個都係一個儲物櫃啦，下邊嚟講一個鞋櫃。咁呢個嚟講係擺啲雜物。咁有個好處都係咩咧？佢都一樣係保持住一入門係有一個陽光房嘅，所以呢個係計一半嘅面積啦。所以好多人會問：咦，點解大面積都有嗰啲細房，或者係細面積都有咧？但係呢個係相對於嚟講細咗啲，只可以攞嚟做一個書房。咁一入嚟呢邊嚟講，戶型設計嚟講係一個兩邊都係開房嘅。所以呢個廳嘅闊度嚟講係差唔多成5米嘅闊度啦。呢邊嚟講係有2間房，呢邊都係2間房，相當於呢個戶型可以做成一個4房。我哋先睇下我哋左手邊呢邊啦。呢左手邊呢邊，我哋可以先跟住鏡頭嚟睇下。呢個係做咗一個，我哋可以睇到啊，哆啦 A 夢呢個係小朋友嘅房嚟㗎。呢個房嚟講可以唔大唔細啦，可以滿足小朋友需求啦。咁呢邊呢個嚟講就係個工位啦，都係個洗手間，呢個係做咗個乾濕分離嘅，所以好多人呢個呢個設計都 OK， 一睇就睇得到啦。咁對面呢邊嚟講就另外一個房，呢個房係連住我哋嘅陽台或者主陽台啦，我哋可以睇到呢個可以作為一個長輩嘅房啦，一起身嘅時候可以直接望到我哋嘅山景啦。等我哋開門俾大家睇下先。一出嚟之後，我哋可以睇到成個陽台嘅闊度咧，呢邊闊度係1米，呢邊長度差唔多，我哋量下先。哇 ，OK 喎，差唔多係9米喎。而家呢個就係一個我哋客廳嘅位，都係連埋我哋陽台一齊嘅，所以嚟講，我哋住起嚟非常之方便啦。咁同時呢邊。左邊我哋已經介紹完，我哋而家介紹係咩？係我哋右邊噶啦。啲右邊嚟講，同時都係一樣2個房。呢個嚟講都係一個細房，比較細啲啦。咁呢個嚟講就好溫馨。佢嘅設計嚟講係將呢個衣櫃啦擺埋牆邊呢度，咁嚟講就空間上嘅提升咗。咁另外仲有一個係衣櫃啦，所以一年四季呢啲衫，包括呢啲被呢啲，全部都可以擺埋入去㗎。
另外呢個嚟講就一定就睇到知係主人房啦。佢最大有個亮點係咩咧？首先你睇下呢個仲收埋一個洗手間，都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。咁入邊仲有一個咩啊？有呢個衣帽間啦，你睇下幾闊嘅衣帽間，兩個衣櫃喎。咁同時呢邊嚟講係一個牆啦，喺呢度都係一個七字形嘅採光面啦，所以採光係非常之好噶。咁呢棟樓嚟講，總共展示嚟講係2個戶型啦。咁我哋將戶型圖擺喺我哋視頻上方啦。如果係有需求嘅朋友，可以直接去睇下。咁同時可以 WhatsApp 我，我俾到戶型圖你。咁我哋而家就帶大家去睇下另外一棟樓嘅2套戶型啦。咁我哋跟住鏡頭走啦。而家嚟到我哋樣板展示單位呢度啊。咁而家先跟住我哋鏡頭嚟直接去睇下先啦。首先一交樓嘅時候，呢個就係我哋交樓嘅標準嚟噶，係指模啦、密碼同我哋人面識別啦，咁同梗係鎖匙啦。呢個換市價最起碼都係差唔多1萬幾皮嘅，因為入門我哋可以睇到呢個有個飄窗位啦，飄窗位我哋可以坐喺呢度，可以對面嚟講就係鞋櫃啦，我哋可以直接換鞋啦。咁呢邊鞋櫃嚟講，隨便加埋起身都有差唔多可以擺成60幾對鞋嘅，上面嚟講係做咗一個儲物空間啦，我哋將屋企啲雜物全部擺埋落嚟啦。咁我哋呢日嚟呢邊係一個我哋嘅可以做書房啦，或者係客人嘅房啦，或者如果係中意打麻雀，可以喺呢度打麻雀都 OK 嘅。咁呢邊嚟講係屬於交付嘅標準嚟㗎。咁我哋可以睇到呢個採光，呢個通風，我哋已經係拉去咗窗簾啦。咁呢個戶型嚟講係115個方嘅，所以嚟講可以做到呢個南北通啦。咁我哋一入嚟可以跟住鏡頭睇，一入門呢個嚟講就係我哋嘅細房啦。咁可以係，比如話屋企有客人過嚟啦，我哋就可以安排呢度啦。如果係中意打麻雀咧，都可以將呢個房開成一個麻雀房啊，或者一個茶室都 OK 嘅。空間嚟講比較大啦，呢個面積嚟講係可以做成一個房嘅。呢邊我哋可以睇下，呢個就係個廚房位啦。廚房位係連埋我哋飯廳係一齊嘅。咁呢邊係有個生活陽台啦。咁生活陽台嚟講，可以睇到成個社區園林啦。首先呢個闊度嚟講都係比較闊嘅，差唔多係1.2米嘅闊度，長度都 OK。如果有啲業主佢中意嚟講，可以將呢個飄台延伸出嚟啦。咁成個廳闊度嚟講都變咗非常之闊落啦。咁我哋可以睇到啦，對面係咩咧？對面就係商業街啦。下面有好多嗰啲食肆啦，可以滿足到我哋業主。譬如話跟人煮飯啦，我哋可以出邊可以直去食飯啦。咁同時我哋可以睇到啊，呢個社區嘅最大優勢係咩？樓間距離非常之闊，最起碼都最細嘅闊度嚟講都有50米，最長嘅有100幾米嘅樓間距離啦。咁喺東莞呢個地方可以揾到咁嘅品質樓盤嚟講係比較少嘅。咁同時呢個我哋可以睇到呢個就係一個我哋嘅廚房位啦。廚房位呢個可以洗餸啦，呢個可以切餸，呢個可以煮飯。咁同時呢邊已經預好咗一個我哋冰箱嘅位就喺呢度啦。咁隨便一家人4個人喺廚房做嘢都完全 OK 噶啦。煮完餸之後咧，直接喺我哋飯廳呢度，就可以享受到啦。咁另外一邊嚟講就係我哋嘅客廳啦。比如話呢邊我哋可以擺個電視機或者一個投影儀，咁都非常之 OK 啦。你睇下廳嘅闊度嚟講係成4.3米嘅闊度嘅。咁陽台一出嚟噶，呢邊就係我哋嘅山景啦。一戶型最大優勢嚟講，我哋可以睇到社區嘅價位、別墅嘅享受啦。呢個闊度1.7米，你可以睇到上面嗰啲係咩啊？景觀上面全部人都係起嗰啲別墅。咁別墅嚟講，地有幾多錢咧？起好有幾多錢咧？隨便嚟講都係成800幾萬、1000幾萬先起得到。咁我哋先1/3嘅價錢，你就可以享受到啦。咁同時呢社區嚟講，後門係開到個後，可以直接從社區後門
直接可以直接上山啦。咁同時，我哋可以先同大家介紹下我哋嘅房啦。因為戶型設計嚟講，上率比較高啦。一入嚟呢邊係一個我哋嘅洗手間，做咗個乾濕分離。咁佢係大裝修交付嘅，所以呢啲睇到都現成都係有嘅。所以呢啲身高、呢啲闊度都完全 OK。呢個嚟講係一個房嚟嘅，呢個房嚟講就比較細啲啊。呢個可以做小朋友嘅房啦。呢個房嚟講，佢係1米，呢個係1.5米乘於1.8米。咁嚟講長嚟講，如果係覺得細咗啲，可以直接連埋我哋飄台一齊。咁嚟講呢間房嘅實惠都非常之高啦。咁同時對面嚟講，呢套房嘅優勢係咩咧？首先佢係連住我哋陽台嘅，打開嚟啊 ，OK 啦。呢個係連埋我哋生活陽台加喺一齊嘅。好多人會覺得啦，買咁大，全部個房都有陽台，會唔會好貴咧？呢套房性價比嚟講非常之高啦。首先呢個區域目前發展商已經係願意降價促銷啦，所以價位相對於之前嚟講已經平咗，差唔多係20%左右。所以嚟講性價比係非常之高。呢個我哋而家睇緊嚟講係主人房。首先我哋主人房嚟講，我哋可以睇到啦，佢個7字形採光面啦，呢邊都係玻璃採光嚟嘅。所以講呢邊我哋可以做一個化妝櫃啦。咁呢啲房我哋而家睇嘅係3樓採光已經係咁噶啦。咁睇起嚟對面嘅山景嚟講，如果係高樓層，睇嚟個 feel 非常之 OK 啦。咁同時呢個仲做咗一個好特別嘅衣帽間啦。首先呢個衣帽間嚟講比較大，呢個幅度。咁入邊嚟講仲收埋一個咩啊？呢個洗手間。呢個洗手間呢度咧都係做咗個乾濕分離嘅，所以咧呢套房一家人如果係3個人一齊住，完成都係 OK 噶啦。咁我哋再帶大家去睇下我哋另外一套細面積嘅咧，呢個社區嚟講，戶型嚟講，到時我哋喺我哋視頻上面，我哋會展示出嚟佢嘅戶型圖啦。咁同佢嘅優勢到底喺邊度咧？我哋同大家去睇下先。咁而家我哋就到咗我哋另外一棟樓啦，呢個展示單位呢度啊，我哋先跟住我哋鏡頭先睇下先。啱同大家已經展示咗啦，咁我哋同樣都係一樣嘅模式同大家介紹下啦。因為所有全部都係大裝修交樓，所以標準嚟講都係一樣，全部都係用同一門同一指紋鎖啦。咁呢個103戶型優勢喺邊度咧？首先一入門嚟講，呢有個採光窗啦。咁呢個好處係咩咧？呢個我哋可以坐埋落嚟換鞋，個鞋櫃啊上面都可以擺啲雜物，所以嚟講鞋可以隨便可以擺三對鞋。你入門呢個係一個傳統嘅接廳設計嚟㗎，所以我哋可以睇到呢邊係一個廚房啦。廚房嚟講係連埋我哋嘅生活陽台一齊嘅。呢個廚房嚟講可以連埋我哋3個人一齊。咁如果係有啲人覺得呢個廚房太細咧，佢就可以將呢個飄台位移出嚟啦。呢個戶型嚟講設計嚟講係比較傳統，所以好多人咧都會選擇呢個戶型，特別係即係有啲年紀啊，你覺得呢啲就啱佢嘅 feel 嘛。咁呢個廳嚟講就比較闊咯，呢個廳闊度嚟講係差唔多成4.6米嘅闊度。呢個窗台咧，我哋可以先跟住鏡頭，啱啱已經報咗個鏡頭啦，就可以直接就睇到山景啦。我哋可以睇到呢個山景，啱已經視頻俾大家去展示過啦。所以嚟講，住喺呢度，呢個係屬於個品質樓盤嚟㗎。呢個房一入嚟之後，呢個係個洗手間，同樣都係做咗個乾濕分離嘅。另外咧，入邊嚟講，主人房仲係大咗個套間啦。咁呢個嚟講，呢個係細房，細房嚟講係可以小朋友嘅房啦。另外一邊嚟講都係個房，呢個房係可以做成一個我哋長者房啦，因為啱啱好嘛，呢個闊度。咁另外一邊嚟講就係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嚟講係大咗一個公位嘅，公位嚟講都係比較闊，做咗個乾濕分離嘅，所以好多人都覺得
呢個103先造成3房，但係確實實用率嚟講係非常之高啦。咁同時呢個主人房嘅牆嚟講，目前展示單位嚟講做得比較細啲。如果係自己做嚟講嚇，可以擺張1.8米乘於2米嘅。咁同時呢個飄台位咧，佢係墊高咗，佢係做咗一個新拉嘅衣櫃啦喺呢度。所以如果係有興趣嘅朋友都可以照住嚟睇下設計啦。咁我哋而家介紹完啦，咁我哋就翻去同大家做一個總結先啦。咁我哋同大家介紹完呢個盤之後咧，首先我哋又需要同大家去總結下啦。首先佢優勢喺邊度咧？佢劣勢喺邊度咧？首先我哋呢個從我哋嘅東莞站過嚟咧，差唔多係成3分鐘嘅時間就可以到達呢個盤啦。咁呢個盤嚟講，佢而家降咗價，均價嚟講大概17000左右啦。全部嚟講，而家賣嘅產品全部可以睇到山景。咁呢個價錢，我覺得真係好有性價比啦。好多朋友都覺得，哦，之前買嘅全部都係3萬幾，而家先17000左右，都可以接受嘅。第一個優勢價位啦，第二個優勢係咩咧？因為目前嚟講，周邊配套全部都已即係成熟嘅，所以樓下啲商圈啦，同周邊嘅食肆啦，全部都現成已經有啦。所以買落嚟之後，即刻可以享受到啦。咁好多人都會問，而家係現樓啦，幾時可以俾到我呢？如果係全款嚟講，辦完手續即刻可以攞鎖匙啦。咁如果係按揭嚟講，銀行放咗款之後，都直接可以攞到鎖匙啦。所以嚟講不需要等待啦。咁仲有好處係咩呢？呢個樓間距離係成個東莞目前嚟講新房再賣嚟講係到最闊嘅，最短嚟講係有差唔多成50米，最長嚟講係有差唔多100米嘅樓間距離啦。咁呢個樓間距離仲有邊度先可以揾得到咧？真係好少啦。咁覺得呢個盤嚟嘅劣勢喺邊度咧？首先啦，呢個價位如果係1萬皮左右，我相信好多朋友都會接受啦。但係呢個價位嚟講係見仁見智啦。如果呢個價位1萬蚊左右，我相信好多朋友都會接受啦。首先係價錢，我覺得平啲會好啲啦。呢個價錢都係佢劣勢一部分啦。另外一部分係咩咧？呢邊嚟講，因為佢係大山景，所以嚟講佢嘅交通配套嚟講啊，相對於會差少少，需要轉大道過嚟啦。咁同時嚟講，因為後邊係山，所以嚟講後期係得唔到開發嘅，所以嚟講只可以享受到呢個係私家花園啦。咁同時嚟講，好多朋友會問啦，呢個盤之前唔係賣咗好多咩？係冇錯，係賣咗好多啊，而且門前嚟講有公交車站。但係你而家買到呢啲，買剩翻嗰啲啦，所以呢個都係我哋需要考慮問題。第一個有冇樓層可以選擇呢？第二個嚟講，可唔可以選擇有咩特惠優惠呢？咁就差唔多啦。咁我哋今日同大家介紹完呢集之後呢，如果係大家想要了解呢啲嘢，咁可以通過 WhatsApp 啦，或者你覺得呢個盤好筍啦，你可以send 俾你身邊啲朋友，或者仲未訂閱到我哋啦，可以訂閱到我哋嘅賬戶啦。咁有咩我哋可以 WhatsApp 聯繫啦。我哋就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榮興置業專注講大灣區樓市分析，有豐富的市場經驗、專業啲數據分析能力同埋卓越嘅項目管理，給你一個最佳嘅購房建議。免費1對1私人資產配置服務，係留有專業司機團隊免費接送，購房贈送榮興置業 VIP 客戶福利10大禮包。訂閱我哋 YouTube 頻道 WhatsApp 微信私信我哋啦！大灣區更多好食、好玩、好房優惠，同埋榮興等住你。